3、2、1，moo！大家好，我係 Cooking Moo。話說呢，我有個奇怪嘅早餐習慣，就係如果我想飲熱牛奶，我就會整薑汁撞奶。雖然 technically 係唔飲得嘅，但係食完呢，身體就會好亂。咁首先就要嚟準備薑同埋磨溶器，係簡單但又非常麻煩嘅準備功夫。因為薑汁如果揩到手呢，隻手會輕輕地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戴手套先會掂啲薑。跟住就要批走啲薑皮。我唔太識用刀嚟批薑皮，咁所以我就會用匙羹嚟刮走啲薑皮啦。薑呢就一定要用老薑嘅，老薑有比較多嘅蛋白酶同埋薑醇，同牛奶嘅蛋白質撞埋一齊就會產生化學反應，令到牛奶凝固。咁去濕街市，你話要買薑泥呢，其實就係老薑。老薑嘅外皮係灰黑色，而且入邊薑肉嘅纖維好多。越新鮮嘅老薑就越多蛋白酶。仲有薑係唔可以洗，水係會溝稀啲蛋白酶。咁所以喺你去皮嘅時候呢，盡量就唔好俾啲泥揩到啲薑嘅肉。如果揩到啲泥呢，都可以用紙巾輕輕抹走佢嘅。切一大嚿薑嚟磨做薑蓉，榨成薑汁。薑呢亦都只可以磨，唔可以用刀剁，或者唔可以用機器打汁，而且仲要係即刻現磨現用。隔夜嘅薑汁呢，係會失去佢個凝結效果，真係好麻煩咯。磨好嘅薑汁就可以過篩去渣，用力碾薑蓉榨汁，將啲薑醇榨晒出嚟，然後就攞20g 嘅薑汁備用。另一個主角就係牛奶啦，用全脂嘅新鮮牛奶係最好，蛋白含量越高越容易成功。低脂牛奶都得，不過呢，難度係數就真係再高啲啦。喺個煲仔入邊倒200g 嘅牛奶，然後可以加15g 嘅砂糖。如果落黑糖，咁就係黑糖薑汁撞奶啦。我覺得熱牛奶入邊嗰啲乳糖嘅甜度呢，其實都已經好夠，咁所以我就唔會再落糖啦。用慢火加熱到80度，期間要用匙羹輕輕攪啲牛奶，或者要熬個煲，避免呢個底燒燶。網上好多食譜都話，個煲邊呢開始有白煙嘅時候，就係80度左右。但係其實會因為你室內嘅溫度而有少少唔同嘅，所以目測都未必係最準確，都係用溫度計最實際。而鮮奶嘅量亦都唔可以太多，唔係嘅話沖奶嘅時間太長，會沖散啲已經凝固好嘅牛奶。喺將牛奶撞入薑汁之前，就要先攪勻薑汁入邊已經沉澱咗嘅蛋白酶，再將熱牛奶快速沖入啲薑汁度，唔好攪，又唔好隨便喐個碗，等一陣就會搞掂噶啦。可以喺薑汁撞奶嘅表面放個匙羹，而匙羹唔跌落嚟，咁就係一碗成功嘅薑汁撞奶。但係其實諗一諗，係奶撞薑汁咯。